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洋葱雞扒，容易整，有食配飯配意粉都得。Let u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我係大叔。今日咧我要整嘅咧就係洋葱雞扒。因為豬扒我已經整咗，我已經用豬整咗好幾樣餸，全部都係用冰鮮雪藏嘅。咁我諗係時候咧就換一換用雞。咁雞咧就因為你豬咧佢有唔同方法㗎，你整唔同嘅嘢咧，佢嗰個解凍程序咧會有唔同，跟住先可以去辟咗啲雪味啊、騷味嘅。咁但係雞咧就唔係，雞咧就真係一種嘅啫。咁所以我諗住就今次啦，反正小朋友咧中意食雞。咁洋葱雞扒咧，咁你之後你配呢個飯啊，配意粉咧都可以好好食嘅。咁所以咧，我就諗住一個洋葱咧，就今次用雞扒。咁雞咧，我哋咧就買雪藏嘅，不嬲就一大袋10幾塊，全部都係雪藏嘅雞。咁要食先解凍。咁佢嗰陣雪味點樣解而可以整到你食嗰陣時又唔覺有陣雪味同埋腥味咧？好容易，如果我整到，你都一定整到。而家就整俾你睇 ，Let us begin。啲雞咧攞出嚟就雪勁硬嘅，咁大個咧我不嬲咧就會係用水去浸佢嘅。咁咧通常咧就要4個鐘咁上下嘅，所以咧我中間咧會換3-4次水嘅，大概個零鐘咧就倒一次啲水再換。咁咧呢家已經係第4次啦，啲雞咧已經係溶腍晒㗎啦。你如果唔沖水咧，啲雞咧就算你落鹽咧，嗰個雪味咧都係好犀利嘅。尤其是今次我哋要皮啊，你冇皮都還好啲。跟住最後一次咧，你已經見個雞肉腍咧，咁你就落水，見啲水好清嘅。跟住你就落水，跟住咧而家先落鹽，唔使一早落定。而家落鹽，跟住再10分鐘，跟住就可以整㗎啦。半茶匙咁樣佢浸。你而家見咧會再出血水㗎，唔緊要㗎，就係要咁樣。跟住之後10分鐘翻嚟再沖多次水，跟住就整乾佢，咁就可以攞嚟用啦。等緊個雞扒解凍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切定啲洋葱同埋整定啲醃料。洋葱咧半個就夠啦。因為你中意食咧就可以多啲嘅，咁但係大概半個啦。咁唔要面嗰陣衣啦，跟住切條狀咁大闊度隨你只不過我哋係要炒到佢有少少金黃，咁有少少甜味出嚟，咁所以就盡量唔好太厚，因為越厚咧就煮得越耐嘅咁咧。醃個雞扒嗰度咧，首先咧，我哋就要切蒜蓉。你可以攪或者係用其他方法。咁我不嬲中意切嘅，因為攪咧有陣時出咗汁咧，佢個口感同效果冇咁好。咁我中意切粒咁，但係有啲人嫌煩，咁呢個就隨你啦。如果咧你會見到咧，我有喼汁擺咗喺度。咁你整港式西餐咧，好多時茄汁同喼汁都係必備。咁雞咧就解凍咗之後，因為呢啲係有骨㗎，咁我哋去骨，咁我順便咧就示範埋。咁點樣？你譬如買雞排要去骨個喼汁咧，就同個茄汁都好緊要，所以我就驚我一陣就要用嗰陣時又要揾，所以擺咗喺度啦。個雞扒咧，佢中間咧就有嚿骨咧，有一節係喺個肉入面嘅。咁喺個骨中間咧就開刀，咁將啲肉分開咗之後咧，你拎起佢之後咧，佢個頂係有啲筋連住嘅。你喺嗰度兜一個圈，咁因為你兜一個圈咧，佢啲筋先分開，咁你先好將佢嗰啲肉咧拉落嚟嘅。如果唔係，你拉唔到嗰個去唔到個骨㗎。你轉一個圈切斷咗啲筋先，咁拉佢落嚟。咁當然啦，你見到譬如入面有啲血管啊，或者有啲筋咧，你都要去埋上邊。咁每一個雞扒咧，雞上髀咧，佢會有一條好粗嘅筋嘅。咁一般咧就未必會幫你整嘅。咁但係咧
我咧就一般咧就會話揾到嗰條筋之後咧，就順便咧就即係整埋佢嗱，個骨咧唔好抌嗱。如果你平時有整湯啊或者煮麵啊嗰啲咧，可以攞翻嚟用啊，佢上面都黐咗啲肉㗎嗱。呢個就係成個雞髀中間有條筋嘅，好明顯嘅嗰條筋又粗又大嗱。呢條筋你攞落去咧，你有排咬都咬唔埋嗱。跟住自己屋企食啦，咁梗係去咁啲肥啦。因為唔使咁肥，皮咧如果咁大塊咧，我都會切咁啲㗎，收走啲，因為唔需要咁大塊，因為我屋企小朋友就麻麻地嘅皮啦。跟住喺個背度開幾刀嗱，唔好切斷啊，係開幾刀，等一陣容易啲煎快啲熟啫嗱。開跟住咧個皮如果太大塊，你咪切咁啲咯，唔係嘅你咪你中意食皮咪成塊嗱。跟住蒜蓉之外咧，咁就要落少少豉油啊、胡椒粉嗰啲落去嘅。咁如果西式嘅咧，我通常咧就會落黑胡椒嘅嚇，咁啊襯翻個味啲嚇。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因為你整完呢個一陣煎完個雞扒咧，其實就得呢個葉咧我有寫咗喺食譜度嘅。咁你睇咧，就你跟住擺落去咧，你醃好之後咧，其實佢有一個咧竅門咧，個雞會容易啲入味嘅。嗰個咧就係落雞粉啦，係啦，你落少少雞粉咧就容易啲入嗱。咁又係一個原因咧，你醃佢10零分鐘啦，10分鐘之後你就基本上可以煎。咁但係你問我咧，如果你可以前一晚準備好之後，咁咧佢基本上係好入味啦。呢個紹興酒咧就落少少，純粹係佢可能仲有少少腥味啊嗰啲，就辟咗佢。但係因為你整西餐，你唔想攞個紹興酒啊或者米酒嗰啲味太長啊嗱，即係醃一醃佢，咁啊等10分鐘，跟住就可以開始煎噶啦嚇嗱。記住煎嗰陣時咧，就落皮落底。皮落先嘅啦，你見到個生粉係最後先落嘅，點解咧？因為個生粉咧，你係醃好咗之後先攞個生粉去鎖住佢，咁佢嗰個嗰啲醃料啊，所有就會鎖咗喺個雞入面啦。如果你一早落咗去，咁你個啲醃料都未，即係嗰啲醃醬油啊，其他都未落去到雞度，你就已經封咗佢，咁佢咪唔入味咯。所以生粉永遠係最後先落嘅。嗱，跟住你呢度落油，嗱油要落多少少，因為個皮要半煎炸。嗱個皮落先，落咗之後咧就唔好喐佢，中火、中細火就由佢慢慢煎2分半鐘啦。你只要見到佢金黃色咧有焦香色咧，咁基本上就可以反另外一面啦。你要係咁要推一推佢，要睇下知道佢冇黐底。除此之外咧，就唔好搞佢，由佢喺度煎。係啊，你有多油嘅，但係一陣我會話俾你聽點樣處理。嗱，煎咗2分半鐘咗啦，嗱，你反面個皮係咪好靚？但係咧，而家咧，你一反個肉咧，你就唔需要佢食油啦。咁你就冚蓋啦，盡量用個熱力咧去整熟佢。嗱，反面之後咧就大概3分鐘。咁但係當然啦，1分鐘左右咧，你要開蓋，要睇下佢有冇黐底又係。因為你落咗啲蒜蓉啊，會有陣時會黐底嘅，咁就睇下。咁如果冇咧，就繼續冚蓋，大概3分鐘之後咧，你就可以攞上嚟，跟住咧就開大火，係啦。你要開個大火，點解咧？因為你而家咧用個蒸汽焗完之後，個皮咧會冇咁脆嘅。咁你而家開大火咧，就兩邊各煎30秒。咁咧就可以做到個皮咧係脆皮咁樣又好食，跟住個雞咧又熟嗱，好簡單嘅啫，因為你前後咧唔使話煮好耐嘅呢個餸，跟住之後就整個醬汁就搞掂噶啦嗱。你睇下而家焗個皮又見到個色就啱啦，個肉咧就已經整好，咁你再較咗大火再煎一煎佢咧，令到個皮同脆同埋後面嘅肉咧再煎多一下，令到佢更加實、更加好食啦。如果你真係驚唔熟，咁你可以攞個筷子拮一拮佢嘅。你拮佢如果好容易就穿過去咧，咁即係話啲肉已經熟噶啦。
筷子穿得過咧就真係啲肉熟，但係一般嚟講咧就你咁樣兩邊煎咧就應該冇乜問題啊，會熟嘅，因為你入面又記得你嗰個肉嗰度你開咗刀啊嘛，我頭先戒咗幾刀，所以容易熟好多噶啦嚇，所以唔使話哇煎好耐又唔知佢熟唔熟，跟住搞到啲雞肉好韌嚇，唔會噶。但係如果你驚啊，可以攞個筷子咁吉一吉嗱，咁之後啦咁多油，但係嗱。你要記住，呢啲油係好香嘅雞皮香，好香嘅油啊！倒咗佢油晒，咁點咧？嗱，呢個時候咧，你就攞張廚房紙，就夾喺個筷子或者呢個夾度，咁咧擺落去嗱，你就索走你唔多餘嘅油，同埋嗰啲可能燶咗嘅蒜蓉粒嚇。跟住之後咧，剩翻嗰啲油咧，我哋就繼續嚟煮個餸。咁一陣咧，你煮出嚟嗰個洋葱汁咧，哇香啊！正啊，都唔使落好多油噶，少少得噶啦。咁一樣要較翻落去中火、中細火，跟住慢慢煮個洋葱。係啦，煮到佢咧個洋葱咧變有少少金黃色啦，咁你就可以開始落茄汁同埋結汁。嗱，落呢兩樣嘢之後咧，你嗰個雞湯一定要喺側邊已經要準備好，因為唔係咧，你咁樣落完之後咧，佢會燶噶。嗰個茄汁撈咗結汁之後咁樣落去。嗱，點解要炒一炒個茄汁先？因為你個茄汁咧炒一炒佢先咧嚇，會香啲㗎。咁但係咧又唔使全部喎，因為你要校味，所以呢度咧我通常就大概2湯匙個茄汁，就加嗰個結汁落去，咁就 OK 㗎啦。咁之後咧，你嗰個唔夠味啊、唔夠酸啊嗰啲咧，就後面落咗湯滾啦，你先再加個茄汁去校味，同埋最尾落少少糖。嚇嗱，係好簡單嘅。跟住之後咧，如果你有時間嘅，你咪中細火慢慢收汁咯。咁如果你唔想咁麻煩嘅，你咪可以好似我咁咧，就落少少生粉水咁去收汁。嗱，生粉水咧就要2個茶匙生粉，就5個茶匙生粉即個水。或者你去到6個茶匙都冇問題，總之差唔多1:3咁樣。你唔想佢太結，因為你始終一般嚟講呢個餸，如果你都會攞啲嚟送下飯啊，或者如果你整意粉可以送意粉嘅嚇，咁所以咧我就唔想收到咁結嚇，少少稀稀地就 OK 噶啦。咁嗱落少少生粉水得噶啦嚇，跟住佢一滾翻咧，咁就基本上可以淋落個雞度噶啦。因為呢度大概成個過程唔使4分鐘左右啦，所以個雞咧就唔會話哇凍晒成，因為同埋你仲要淋翻呢個熱辣辣嘅汁上去嘅。個雞皮咧，你咁樣擺喺個碟度咧，向上咧，你咁樣有佢攤一陣咧，會一陣仲脆添啊！你淋個汁之後，如果即刻食嚇，所以嗱就係咁簡單嗱。跟住如果配碗白飯。或者你撈意粉又得，或者好似我今日咁見我冇擺飯，因為我當一道餸啊，因為我今日要拍片，咁咪煮多另外仲有幾樣餸，遲啲會話俾你聽，所以就係咁簡單。嗱，如果我都整到，你一定整到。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Thank you，拜拜。